Trevor，係啊，嗱細個有冇去過機鋪？哇，梗係有啦，機鋪蒲帶。喂，我哋講緊我哋嗰陣時 MK 仔去蒲旺角，都成日蒲機鋪喎。一定要講機鋪添啦，如果唔係點冇 MK 錯，啊？今集我哋就同你哋講機鋪。冇錯。MK 中佬 VCD，好啦，我哋講翻我哋今日嘅主題啦。機鋪咩叫機鋪啊？機鋪啊，打機噶咯。即係遊戲機中心啦。咁今天嘅大家都係用電話去打機，係嘛？咁甚至乎屋企啦 PS5 咁樣，咁即係大家對可能新一代對機鋪啊陌生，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如果你大概係上咗年紀嘅，你男性你對機鋪，甚至乎女性你對機鋪一定唔會陌生。唔係，因為我相信咧，因為我哋始終都係講緊我哋對呢樣嘢嘅回憶分享，就唔係資料性嘅。咁有即係想了解多啲，真係可以揾資料。但係我略略講下，大概係即係可能係80幾年嘅時候開始引入呢樣嘢。咁嗰時冇正式嘅機鋪嘅，咁可能係今天好似而家你夾一夾公仔機咁樣。租個鋪頭擺啲機喺度，咁俾人玩入錢咁樣嘅，咁就冇正。後尾係有牌照先去。係啦，以前係我諗最粗疏嗰個年代就真係。係啊，我嗰時最粗疏嗰啲咪玩啲咩食鬼啊，即係呢啲啦，真係好耐啦，咯，咩射飛機啊咁樣。嗰個我哋仲好細添。我哋因為我哋講緊80幾年，可能即係講到我哋幼稚園。係啊，即係嗰個時代咁好簡陋嘅機鋪，冇監管嘅。咁我記得有段，我睇下揾唔揾得翻嗰個，我嚟拎俾大家睇下。我相信好多新一代嘅，如果你哋睇 YouTube 或者當然你哋係同我哋同一年紀，你一定會知啦。或者有啲新一代睇 YouTube 嘅，你哋一定會去，唔知一定係去啲歡樂場又好，嗰啲夾公仔場都好，尤其是日本好多嘅。佢嗰啲啊夾公仔嗰啲叫遊戲場裏面咧，就有一個 game 咧就頭文字 D 嚟嘅。揸車嘅嚇，咁我諗好多人都玩過，或者灣岸啊呢啲。咁你依家諗下幾多錢玩一次？我可以話你知，我哋入機鋪當年啊，最初係玩5毫子一鋪，係一個5毫子，入落去，跟住就玩一鋪。我哋嗰時5毫子可以買零食嘅，5毫子係買到零食，唔係買粒糖咁簡單。講緊我哋5毫子打一鋪，我覺得小學生定咩？小學5毫子打一鋪小學。咁嗰時好戇居嘅咧，就袋住個5毫子就去打一鋪機，行到山長水遠去嗰間機鋪打鋪機，翻屋企，跟住翻屋企行屋企。你諗下我哋依家你哋咪幸福咯，你哋啲娛樂爆炸，喺屋企玩到天花龍鳳都得啦。咁當然咧，大家依家咧，就算去現在嘅機鋪咧，嗰啲機咧都係矮啲，同埋好似依家咁啦，坐住有張凳。當年我哋嘅機鋪係企喺度打嘅。係啊，企嘅，全企。企喺度打邊有得坐啊？但係又係講緊好多人食煙啦。係一定。機鋪係好多人食煙，同埋遊戲機嗰度有個煙灰缸嘅，好過癮嘅。咁同埋我哋嗰時打機咧，咁啊玩啲雙截龍啦，有玩過嘅大家知係咩嚟啦，冇玩過抄資料啊，或者我揾啲圖片啦。嗰時有好多比較已經雙截龍已經係比較先進嘅，即係比較新穎啲嘅遊戲。咁我哋比較舊嗰啲咧就叫我講嘅食鬼啦，我真係冇乜玩過食鬼，或者打飛機啦，我都真係冇咩打飛機1945啦，即係架飛機仔咁飛來飛去咁樣射啦，咁會有我啲會比較簡單。咁嗰陣時有麻雀機未？我一入機鋪已經係玩緊魔宮。波公玩魔宮啦嚇，波公即係類似啦，波公已經玩緊波公，即係波公咧，其實應該係咪 Street Fighter， 即係街頭霸王第一代我哋叫波公，我哋睇叫波公，即係出波個功夫啦，波公係啦，出波個功夫第一代，咁玩雙截龍啦，雙截龍幾代啦。咁我因為後尾有家用機，我遲啲再講家用機。
咁我嗰時好過癮嘅，咁後尾嗱，你機鋪開始越多元化啦。其實機鋪當時分兩種嘅，嗯，一種叫成人場，係一種叫兒童場。嗯，兒童場咧就好似冇限制年紀嘅，定係幾多？唔係好似定係幾多？唔係，好似應該冇限制年紀。我記得我嘅小學生入得嘅，係成人場成人場就18嘅。嗱，我記得我嗰時係所有機鋪係冇分年齡嘅。啊，最初嗰陣時，最初嗰陣時，我哋揾翻個資料睇下幾時。最初嗰陣時，後尾就加咗變18歲嘅場。係啊，但有啲咧就唔知佢啲發牌前先後唔係18歲，新舊係16歲或以下唔入得。係啦。咁啊，16歲以上或者16歲以下着校服嘅唔入得。係啦。我仲記得嗰陣時，如果你着校服咧，你就反轉件恤衫，或者剝咗件恤衫，咁啊唔係校服咯。啊，總之佢冇校章。係啊，啲校章。咁所以嗰時有一批人就好叻嘅，咁啊個校章係魔術貼搣咗，咪冇咯，貼翻有校章入學校。通常簡單啲嘅，通常反轉件衫着就得噶啦。通常一般又如果反轉件衫着咧，即係真係好，我覺得係好少人有嗱，唔知有冇觀眾係有咁做過整魔術貼啦？但係因為好大工程，好大費周章嘅。通常一般剝咗件衫，剩翻件有個好方便嘅。有種咧就佢又冇校章嘅，佢扣校徽。哦，呢個就扣個校徽。個學校係咁。係有啲扣校徽，咁佢又方便。除咗係咁，反而我哋小學就有一次冇一次啦，真係唔常打躉。咁啊，直到我哋去到真係讀中學，就係真係嗱，中學好易學壞㗎。讀中學咧就開始進化啦，就即係1蚊鋪啦，就開始1蚊。1蚊到2蚊。嗰陣時咧，你會見到咧嗰陣時咧仲係企身機咧，咁咧呢度有個鐵巴度咧，啲友仔咧就擺晒啲1蚊喺度，嗰啲就叫咩？嗰啲叫跟機。我哋要揾翻啲圖片俾你睇。嗰啲叫跟機，喺度隔離突擺晒1蚊喺度咧，就代表我霸咗呢部機嘅。唔係，應該話排隊。即係你玩完啊嘛，你玩一鋪，你唔好續機啊，我擺。唔係，因為你自己嗰個人都可以擺1蚊喺度噶嘛。係啊，佢續機咯。係啊，續機咁啊排最前。定唔知最近角粒到個就第一個。我淨係嗰陣時覺得有啲人好衰，擺到密麻麻喺度咧，即係佢根本就霸住部機嚟玩，佢根本就唔會俾人去玩。咁但係好似不成文規矩嗰陣時就係咁樣嘅。唔係，通常擺到密麻麻嗰啲就通常都係大人嚟㗎啦，通常都係大人嚟㗎啦。細路好少咁樣。唔係，因為我嗰時開始啲遊戲機開始好玩啦。二代啦，拳王啊 Street Fighter 街霸2係直情風靡全球㗎。係啊，有幾多人街霸啊？我記得我第一次睇到 Street Fighter 2嘅時候係喺大學中心。大學中心依家百佳嗰個位，以前係機鋪嚟，初頭8人街霸啊嘛。係第一。我唔理邊個位啦，我唔理啦。如果8人街霸，我記得佢人啦，我記得佢 set 機喺度。我嗰時仲係係咪小6定係幾時？我唔好記得啦。小6、中1啊，中1佬啦。我淨記得佢 set 機，我見到3蚊鋪同4蚊鋪，3蚊鋪貴好多㗎啦。我照玩。真係我好，即係佢啱啱 set 機我就即刻玩啦。咁依然都係揀翻阿 Ru 啦，依然都係咁樣戳嘅。一樣玩到，哇！好開心嗰陣時真係好開心。喂，其實佢《街頭霸王2》咧，其實真係風靡全球。風靡全球，好似後尾有比賽添嘛。我諗 Capcom 係有比賽添嘛。街頭霸王去起家嘅，一定係起家嘅。我唔起美家唔知啦。咁其實如果冇街頭霸王，就唔會有拳王，因為嗰陣時開始興格鬥 game 啊，嗰啲錯嗰啲格鬥 game 全部就又係街頭霸王開始。係啊，因為嗰陣時就嗰陣時開始興格鬥 game 啦。講緊我哋數緊街頭霸王啦，拳王啦，係嘛？咁啊，仲有個啲餓狼傳說啦，仲有咩啊？仲有個打劍嘅叫試魂。呢刻系列嘅推出。咁你頭先講嗰種打橫向嘅有個 Metal Slug 吞食天地。有個叫做三國志。我叫做吞食天地。
越南跟住越南大戰啊，哦，越南大戰係嗰個用槍嘅，用槍嘅，反而有揼石仔揼嗰個就由應該係由雙截龍開始，雙截龍開始，咁當然亦都有成龍嗰個功夫啦，即係伸腳嗰嘢嗰個開始。係啊，因為後尾我哋橫向有隻嗱，頭先講過啦，吞食天地3個字啦，又係好 hit 嘅嗰隻，好 hit 好 hit。咩迪將 Soccerly 咁樣，我記得㗎。唔係，可能個電腦音我可能講唔正啊。我聽到係 Soccerly 啊，係好英文咁樣。咁你直情呢個軍佬嗰下，我哋都叫壓力箍啦。其實佢原本叫 Sonic Boom 嘅，Sonic Boom，咁大家就叫壓力箍。因為佢嗰時佢個電腦音樂係，即係嗰時係咁樣噶嘛。咁而家梗係靚好多啲聲勁，講到好清清楚楚啦，有真人有咩啦。咁家用機遲啲講你就知啦。咁我哋亦不能不講咧，就係包括有車 game，車 game 咧，我記得當年世嘉出嘅一隻叫歐根，係啊，歐根咧就係佢係由一個地方出發啦。咁一路咧途經世界唔同嘅地方，好正嘅，真係好正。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嗰陣時嗰個年代就唔係好興旅遊啦，唔係好興旅遊啦，唔係好似今日咁多機會去。因為唔係好似今天咁，喂，我每年都帶個仔去唔知邊度地方㗎。以前真係冇㗎，以前我哋咁你唯一一個旅遊嘅地方咧，就係揸住個歐根去旅遊咯。哇！去日本啊！哇！日本啊！即係一路哇南非啊咁樣，哇又埃及啊！我覺得佢哋個進化就係你賽車 game 啦，咁後尾我記得最 hit 嘅叫地通拿，地通拿，因為佢我對地通拿好深印象嘅，最主要一樣嘢就係因為佢4個波棍咧係分開嘅，係啊，同埋佢係加減波嚟，佢係左軚嘅，佢唔係加減波，佢左軚嘅，係啊，佢唔因為以前我哋大概玩嘅所有 game 咧都係加減波，簡單好多，但係佢咧係1、2、3、4係4個波嘅，即係你可以一波拍咗上去，拍一陣你可以變4波嘅。係啊，拍一陣你要變2波，同埋佢撳嗰個掣咧，佢顯示個熒幕咧有見到車頭啦，完全見唔到車頭啦，但係見到個車尾啦，第三身角度好射叻。佢呢個突破嚟嘅，呢個係好突破嚟嘅。我哋講哇嗰時好正啊，個 feel 好正，同埋個車咧係撞得嘅，撞下你見到個車係爛嘅開始。呢樣嘢係地通拿嘅好突破嘅一樣嘢。以前啲車你點撞你都唔覺佢爛嘅，歐根點撞都唔爛嘅。咁你講起撞咧，後尾又有個 Crazy Taxi。哦，係啊 ，Crazy Taxi，得佢企喺度玩。咁我嘅嘢咧係咁接咗，咁啊去到嗰個位接咗個單，咁啊要好快好瘋狂咁樣去車嗰個客去咁樣上天下海，去撞到爛晒都得嘅。只要你架車唔係撞到 total loss， 都可以行，只要行得到你都仲可以。後尾有隻延伸就係捉動物，咩非洲捉動物，類似同埋一間公司出我唔記得邊間嗱。如果有觀眾知咧，可以喺下邊留言下翻我。咁嗰時賽車嘅演化啦，咁再去到玩就首都高速啦，首都高速都好犀利㗎。首都高速好新啊，係啊，好新。跟住開始有卡。我記得我第一次玩頭文字 D 開始有卡，係啦 ，save 咗你架車係啲乜嘢嘅車，你平時點樣玩，你制霸邊條路咁樣。係啊，打街機打到有 save 㗎，係，你可以攞張卡係你個 save 打落去，跟住佢到時咧，你譬如你妙遇山你制霸晒，即係贏晒妙遇山入邊幾個對手咧，佢係寫完即係妙二制霸定唔知點樣制霸妙二咁樣啦，係，好勁啊！咁我以前有啲兄弟，即係做嘢啲兄弟啦，咁佢真係制霸晒嘅，好似玩到8蚊鋪噶啦，好似差唔多。好貴㗎，相對係貴㗎，因為我記得出第一張卡30幾蚊㗎要。係啊，因為嗱我嗰時相對係貴嘅，咁你第一次攞卡仲要貴啲。咁佢後尾就話我啲兄弟玩到咧唔過癮啊，佢唔知撳個 select 掣定咩咧，佢撳實佢哋唔知咩熄車頭燈咯。夜晚作賽熄車頭燈，淨係見到我條白線中間條白線嘅啫，佢就睇住條白線去玩啦，一樣過一樣嘢，係咪好癲啊？如果我哋旺角嘅街機咧，你有不能不講咧，就係啲音樂 game，包括啲體感嗰啲跳舞。嗱，講起體感咧，跳舞機。嗱，初頭嗱，其實賽車都當佢係體感啦。咁你講起體感，
咁嗱，最初咧，我哋玩一隻體感 game 咧，叫咩咧？佢啪啪啪。哦，係嗱，佢嗰隻咧隻咩有幾粒掣好似拍地鼠係啊，咁嘅。係啊，佢有3粒掣就唔識嘅。係咁啊，每個小遊戲嚟嘅。咁佢就譬如可能打搭波球啦，即係佢拍呢個咩色 A 色咩色咁樣，即係可能紅色佢就打咁樣，跟住咩啊唔知佢有個唔知好似玩嗱以前嗱你哋好似玩嗰個魷魚遊戲嗰個啦，開頭嗰個咩莫哥哇哥字 PS 上面得嗰個咧，佢就玩一個啦，佢就咪綠葉的枝頭唱啊唱。我記得係咁樣嘅，咁啊一擰過嚟咧，你又拍咁樣喐，有個跑，跟住咧佢唱完嗰句一擰過嚟咧，你仲拍緊咧，佢就攞機關槍啪咁掃射你噶。嗱，我懷疑嗰個就係魷魚遊戲個概念喺度，概念啊，係咪？話唔一定，我哋唔好講到一定，個概念一定係咪？即係我懷疑啫。咁其實嗰陣時嗰個真係比較睇感，你真係要咁去拍。嗰個嗰個體感啊，我相信你應該都玩好多啦。呢個佢好多小遊戲嘅，佢仲要抽啊，抽中唔同嘅小遊戲，咁樣玩喎。喺旺角靈機有一部嘅，我記得。以前我哋講緊大埔係咪？大埔機鋪都有，好盛行嘅幾部啊。後邊好興嗰部機㗎。我部係即係我比較頭一批嘅叫體感嘅。好啦，咁啊今日講到呢大概呢度啦。咁啊接下落嚟咧，我哋會有更特別嘅遊戲機同大家分享嘅。咁下集我哋再見啦，係咁先，拜拜。拜拜。喜歡我哋影片嘅朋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分享俾你嘅朋友睇啦，同埋讚好我哋嘅影片，仲有 follow 埋我哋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我哋下次見，拜拜。